幾年前咧開始見到有人，咦喺腰間插把風扇嘅，我見到佢使唔使咁誇張啊？但係今年咧，我諗我都要啦，因為實在太熱嚇，同埋一啲尤其喺室外工作嘅朋友啦，除咗補水之外咧，能夠有適當嘅降溫啊、通風啊，都好緊要啊！咁加上而家呢一啲咁嘅腰間風扇咧，越出咧個樣就越靚啦，所以咧你就算攞出嚟用咧，都唔驚俾人笑㗎。咁我手上呢個 F020腰間風扇有乜特色呢？大家睇下先，前面同後面其實都係啲夾啊勾咁樣，點解唔見嗰啲扇葉嘅？唔係應該有個好似抽氣扇咁嘅嘢中間揈揈揈？唔係啊，因為咧你腰間風扇咧最緊要咧係向你個背脊嗰度吹啊嘛，所以呢個風口係喺呢度噶。咁你插咗落條腰嘅時候，咁啲風咪向上吹咁先啱啊嘛，唔係平時嗰啲打橫吹、水平吹嗰啲風扇啊嘛。咁啊講開呢兩個勾咧，亦都講下後面呢個大啲嘅咧，就好深嘅，就俾你插喺褲頭嗰度啦。咁啊前面呢一個咧，其實咧就可以俾你摺翻件恤衫，令到個抽風咧更加暢順嘅。最靚仔嘅部分咧就係下面呢度啦，透明嘅設計啊，見到裡面嘅電路板之餘咧，仲會顯示電量同埋風力添。我而家示範下，底部呢度咧就係個開關掣，撳實佢，好，咁你就見到01啦，係咪？01咧就係1級嘅風力，佢總共咧有5級嘅風力啊，每撳一下就大1級噶啦。風筒咁大風啊，見唔見到我啲頭髮啦？好舒服。咁撳實佢就熄翻啊！咁點解個開關掣要擺個底部啊？喂，因為你插咗喺條腰度，喺個底嗰度撳一下咧，咁個位置上咧係最方便啊嘛。內置嘅電池咧有4000個 mAh 啊，視乎風力啦，使用時間咧就有6到13個小時嘅。咁亦都隨機附送咗孭帶同埋手繩啦。你有時未必一定着條褲啊，或者女士咁樣，未必有嘢可以咁樣扣喺度噶嘛。咁你用個孭帶咧，亦都係 OK 嘅。呢個 F020嘅腰間風扇仔，我推介俾所有喺呢個夏天需要戶外工作嘅朋友嘅買一個又得，買2個，一左一右插喺腰間，再加上下適當嘅補水，咁想中暑都幾難啦。呢件 XPower 產品都有1年保養，半年內有壞仲1換1添。仲有購買任何 XPower 產品咧，即可喺產品表面做翻個個人刻名服務嘅，訂製個人以及公司嘅禮品打造你獨一無二嘅禮物啦。詳情可以向 XPower 客服查詢嘅。